攞個盒裝起佢，有冇盒定係攞個袋啊？有嗰啲盒咧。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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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啊！你哋叫咩名堂咧？我最少花生天。花生天。天。你係廣州㗎？廣州係啊。廣州最中意食。係啊，就係呢個好難買到啊。呢樣就咁其實仙樓咧，我哋喺靈西啊，西寧啊，我都唔記得嗰度叫咩名啦嚇。即係個市場隔離嗰度咧，其實嗰度已經係東江嚟㗎啦。呢個佢都有個爐熱住嘅喎。其實我最期待係呢個，不過暫時食到咧，我最滿意。各位觀眾，大家早晨啊！而家朝頭早，啱啱過咗9點啊！我而家所在位置喺邊度咧？就係新塘啦。咁啊，增城新塘。今日嘅影片咧就會喺呢度進行嘅。咁啊，而家朝頭早9點鐘，我梗係要食啲嘢先啦。咁啊，話説咧喺前邊啊有一個小食店叫旺角美食啊，好出名嘅。咩咧？係食臭豆腐嘅。咁啊，早餐食臭腐未免太離譜吧嚇！但係咧，我就諗住都過去睇下先。行緊呢度叫西寧路，係新塘呢度咧一條比較歷史悠久嘅道路咧，都係好舊啦。咁啊，兩邊啊賣下呢啲日用品啊，呢啲爐啊，咁啊同埋咧嗰啲路牌咧，好似翻到廣州咧，起碼20年之前咁嘅感覺。有潮州日雜店啦、佛具店啦咁嘅。科普下點解增城係位於咩位置咧？新塘又係點樣有啲咩產業咧？話說係咁嘅，其實我同新塘咧都好多淵源㗎。我畢咗業之後第一份工咧係做網絡遊戲嘅，咁當時喺車陂做嘅，咁後尾咧工廠咧又搬咗過嚟新塘呢邊喎，因為工錢真係非常之好啊，非常之好。以我當時嚟講咧，係冇一個同學係有咁嘅錢咁嚟啦嚇。翻4日休2日，香港公司管理，咁啊大老闆係台灣咁咯嚇。咁然之後做咗1年幾啦，跟住後尾沙士嚟啦，咁啊走咯嗬。咁然之後咧，去到後期，咁我就真係做咗會計啦嚇。做會計之後咧，咁啊大老闆咧，最初我哋係喺中華廣場翻工嘅，咁但係咧佢生產嘅廠房咧都喺新塘呢邊嘅。個新塘嘅地理位置咧，其實係幾優越嘅，啱好喺廣州同埋深圳嘅中間。時咧呢度最出名嘅咧就係牛仔布啊！我而家咧要揾嘢食嘅地方咧就差唔多到啦。哇！呢度咧好繁忙啊！其實咧增城新塘呢度嘅工業區係居多嘅，但係好似我哋面前呢啲老城區咧，我係第一次嚟嘅。呢度啊多嘢食啦，嗱又有波記飯店啦，食粥嘅，隔離就食腸粉嘅，廣式腸粉。咁啊，我想食嘢嗰度咧，就喺前邊，我睇下佢有啲咩食先。因為即係我雖然中意，但係我冇理由一早就食臭豆腐㗎。我嘅印象裏邊咧，細個嗰陣啊，增城係唔算廣州㗎。咁後尾因為併區，應該去到14年嘅時候嚇，資料顯示就併入咗廣州市啦。咁啊，大家都係廣州人啦。然之後佢其實咧，增城呢度咧建城啊。即係見有城鎮咧，都係好耐歷史啊！東漢嘅時候咧，咁啊已經有建咗一個城鎮喺呢度㗎啦。咁大家覺得好奇怪咧，點解會叫做增城嘅咧？其實好簡單嘅，千祈唔好以為話有咩歷史典故。最初當時廣州呢個地方咧係冇增城嘅，咁後尾咧就將增城遷入廣州，就增城就係咁簡單啦。增加一個城市就係增城咁簡單啦。最初咧增城同廣州嘅淵源咧都係好多嘅，有時佢又歸廣州管，有時佢又歸惠州管，有時佢又自己管自己。咁第一次佢併入廣州府係公元589年。咁我見咧，佢有時又係自己嚟管理啦，有時又被
廣州管理啦咁樣咯。行過咗添，我想要去食嘢嘅地方應該就喺前邊啦，直行轉左咁就到嘅。佢個名又好易記，叫旺角美食。呢度啲基建咧都真係好原始啊！包括我先頭咧咁啊落到嚟，梗係去洗手間咁正常啦嚇。哇！嗰啲洗手間舊到不得之了，細節我就唔形容啦。呢度個市場都大㗎喎，因為咧我一路行一路揾緊嘅時候咧，我發現成個都係市場嚟嘅嚇。呢度又有賣下燒肉啊，呢度賣下哇嗰個番石榴靚啊！哦，就係呢度啦應該。但我睇網上資料又唔係，我唔係搞錯，唔係呢度。旺角美食唔係呢度，應該再前少少嘅，係呢度，但係好似未開門喎。好啦，我又揾到呢個地方啦，係個喎，佢啲價錢唔貴喎。嗱，我要咗一支涼茶，呢個係羅漢果五花茶，係啊，咁啊呢個咧價錢係4蚊雞嘅。之後咧，我要咗一隻粽，咁啊因為咧得阿姨一個人看住啊，佢唔知有幾多人買嘛，所以咧阿姨加熱咧係用微波爐叮嘅。咁但係佢價錢都唔貴，只需要4蚊嘅啫。咧就旺角美食，佢話咧冇公仔幫手啊，所以嗰啲咩臭豆腐啊各種咧都冇。阿姨咧仲喺度呻緊氣，嘢食就到咗啦。咁咧係咁嘅喎，佢個粽葉咧同我哋翻到廣州食嗰啲唔同嘅喎，佢係呢種咧大片㗎，中間綠豆梗係夠多啦，價錢只要4蚊半啫。哇！呢個粽好特別喎，個粽咧係偏甜口嘅喎，因為按道理咧，你應該有啲五香粉啊嗰啲咁啊，佢係甜口嘅喎。始終擺喺雪櫃咧，攞出嚟佢唔係蒸嘅，咁啊或多或少咧冇咁濕啊。我食飽我嘅早餐啦。同大家講個故仔先，因為先頭我真係唔敢影，阿姨講咗好多，阿姨一路都喺度，唔可以講叫抱怨嘅。其實咧喺社交媒體咧，呢間店咧係好出名㗎。咁啊，佢哋啲臭豆腐啊，各種小食咧係令到附近都旺起身。大家啱先見到附近咧係有好多小食店嘅。咁但係咧，阿姨大概意思咧就係話嗰啲後生唔幫手。無論請公仔又請唔到，又或者佢啲子孫啦唔肯幫手，咁咧就搞到我哋先頭都見到㗎啦。餐廳其實應該係要幾旺，佢哋6點鐘就開工㗎啦，但係咧因為佢都冇乜生意，嗰種係要靠叮嘅，呢啲係一早整定嘅。咁賣咁平都冇乜客，其實個意思就係話個個都係唔幫手啦，搞到明明可以越做越旺嘅生意。就冇辦法啦，只能食嚟。大概意思就係咁咯。新塘呢度咧係好多呢種手工加工業嘅。最初咧由牛仔布咁咧，因為牛仔布咧當時咧即係講得白啲就係冇錢咁點辦咧？有牛仔布係需要用好多水嚟去洗佢㗎，所以生產牛仔布咧要用好多水嘅。嗰陣冇錢咁啊，梗係咩項目都要做㗎啦。就引入咗個牛仔布，咁當時咧新塘咧最大嘅產業就係做牛仔布啦。後來咧始終覺得環保即係都係咁嘅人咧，有咗錢又覺得環境係好緊要嘅，正常㗎嚇，我覺得係。咁牛仔布嘅產業咧就慢慢遷咗出去其他地方，但係好多配套都有喎，譬如話我哋而家見到啲有批發市場啦，有勞動力啦。有平價嘅市場啊，平價餐廳啊，有住嘅地方啊，有出租屋啊。咁久而久之，其實佢哋就會轉型啦。咁譬如好似前邊咁，呢啲係賣下童裝啊，賣下奶茶啊。咁同樣咧，呢度亦都係有市場啦，就係我哋先後經過嘅宏達市場啊，附近咧仲有一個好大嘅批發市場㗎。我哋簡單行一行睇一睇。我咧大概因為而家9點半都未夠，太早啦。我今日嚟得太早啦。行完之後咧，我想食客家菜，因為始終咧呢邊係比較多客家人嘅。我會翻去商場嗰度食。
正如我先頭所講咧，呢度附近係好多餐廳，一來又會唔會係俾阿姨帶旺咗咧？唔出奇嚇。第二咧，亦都係因為附近真係好多呢啲人口居住啊，咁自然咧咁啊有嘢食㗎啦嘛，呢度食粥嘅，呢度啊坐得舒服阿姨嗰度，隔離又有蒸餃。起锅了，5块钱3条，10块钱7条。起锅了，5块钱3條，10塊錢7條。先頭咧，我坐喺嗰度食嘢嘅時候咧，不停喺度聽見呢個賣粟米嘅5蚊3條。往呢個方向行過去，因為我見到都好似幾熱鬧喎。先頭咧，我嘗試過揸車開入嚟呢度，即使我嗰部車仔咁細咧，都有啲吃力啊嚇。另外增城呢度咧，新塘呢度啊，亦都最出名嘅一樣嘢就係荔枝啦。我認為咧喺整個廣州啊，增城都算廣州啊，做旅遊業咧識得玩噱頭呢一樣嘢咧，絕對就係增城人莫屬啦嚇。咁啊，當時咧，因為我喺增城做工嘅時候，肯定都會有增城嘅同事咁啊，連佢哋自己都係咁講嘅。係佢係講得好負面嘅，不過佢係自己人。我原話引述啦，廣州最大話就係增城人，因為點解咧？同大家講古仔嘅咁啊，荔枝古仔大家應該聽過㗎啦。嗰位老闆將嗰個好名貴嘅荔枝就拍賣咗嚟，用咗幾錢我唔記得啦嚇。跟住咧就俾佢阿媽食，咁其實即係左手交右手，左袋換右袋嘅啫。咁但係咧就講明佢哋用一個咁懂得營銷嘅手段嚟推銷自己嘅掛綠荔枝，實際上又係將掛綠荔枝嘅身價提升咗嘅。但係你話係咪好食到咁凄涼咧？我可以同大家講，其實未必嘅啫。啲荔枝靚喎，阿姨幾錢斤啊？幾錢斤啊？10蚊一斤。哦，呢個係咩品種啊？白蠟。白蠟我試下，係我買10蚊試試佢啦嚇。呢度剪咗枝嘅啦已經。10蚊啦，老細。哦，好啊，唔好攞啲爛嘅喎。我買咗啦，咁啊買10蚊開心下算啦，因為早排食得多啊嚇，一樣係會有呢啲好似墟市咁嘅喎。增城啊多荔枝買啊，有瓜啦。琴日個老婆又話喺市場，我話唔好啦，我今日會過嚟增城啊，再睇下啦。咁啊，除咗先頭我哋咧睇經過宏達市場呢度咧，哇呢度多嘢賣喎，我哋行去裏邊睇下，流量都夠大，居住人口夠多咧，早餐店都唔少喎。呢邊又係，因為咧近東莞啊，又或者去深圳都好方便咧，所以其實外來人口會比較多。咁啊，外來人口多啦，啲嘢食咧肯定又似翻佢哋嗰邊噶嘛，又有個市場啊。呢度咧都仲係西寧路啊。所以我先頭話西寧路喺增城啊、新塘呢度好出名，係有道理嘅。3蚊一行，咁我要呢個要10蚊，呢個要10蚊啦。哦，可以。即係你幫我執啦。係咯。係嘛？攞個盒裝起佢，有冇盒定係攞個袋啊？有嗰啲盒咧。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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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你哋叫咩名堂咧？我哋叫花生天。花生天，你係廣州㗎？廣州係啊。廣州最中意食。係啊，就係呢個好難買到啊。啲人就打電話翻嚟叫我哋啲做。哦，係啊，係啊，係啊。多啦，咁多啦。夠啦，夠啦，多嗰頭又太多啦。以前喺新塘呢邊做嘢，有同事買過俾我食，食過都好好。喺仙村嗰邊做工嘅我就，當時，依家就咩啦？幾多份？我睇下俾啲錢未先。快咧又買到咁多嘢啦嚇，咁仲有山泉豆腐啦。咁如果有咧，豆腐花都可以嘅喎。豆腐花喎，5蚊一碗試下先。係。我又買豆腐花食啦，熱嘅3蚊，少糖，啲咁多，係啦，仲要5蚊2碗添啊，勁啊！倒臭豆腐啊，食過豆腐花，正啊嚇，3蚊咋？山泉水豆腐花，唔好講話最好啊！但係咧，我喺東莞虎門食過一次，接近呢個接近東莞虎門嗰次啊嚇。刺激喎，真係唔係話翻到我哋上次白石嗰邊咧，因為我以前都成日會去白石嘅，嗰邊都有市場，咁但係咧嗰度感覺上咧就比呢度細得多嘅。
呢度咧好似行唔到盡頭咁。雖未至於到話又話最大啊嗰啲嘢冇得咁講嘅，但係咧真係都好大。有菜賣啦，菜花啦，咁啊呢啲物價咧亦都唔會太貴嘅。菜心啦，呢邊啊賣緊呢個應該係光雞啊，鴨嚟嘅，鴨嚟嘅。我好似行過呢度，我唔記得啦，咪講過咧，呢個附近啲建築物咧係真係有翻到去大概係80、90年代喺廣州嗰種感覺嘅。我先頭好似行過嚟呢度嘅，喺前邊兜過，喺前邊嗰啲屋幾舊，咁然之後咧喺我左手邊呢度咧入去咧就係宏達市場啊！早排咧咪話落雨嘅，今日咧終於出熱頭啦嚇。其實琴日晏晝已經出太陽㗎啦，呢日咧身體不適，咁真係冇太陽個人咧好辛苦啊，啲汗出唔到。有時候因為水肯定要飲㗎嘛，講得嘢多，乜嘢食得嘢多，跟住冇汗出，好辛苦咧。而家追太陽，個人咧舒服翻好多。翻去食完啦，果然唔錯啊！冇睇見細細碗，只需要3蚊。咁啊，先頭我買咗小菜，接落嚟咧，我就開始賣菜模式。先頭我都經過呢度喎，係咪？咁喺呢度往右轉係有市場嘅，我記得就係先頭我哋經過嗰度咯。咁喺呢度咧，新塘啊，好多燒鵝啊、燒鴨嘅。咁啊，因為始終近惠州、近東莞啊嘛。咁呢度咧去羅浮山咧都唔係好遠，呢度都係有市場啊，有荔枝賣，又有榴蓮賣，西瓜都有添，幾多嘢賣喎。咁啊喺條巷仔裏邊有少少咧城中村嗰種感覺嘅，唔知大家覺唔覺得咧？4蚊啊！先嗰個操着熟練普通話嘅女士開價4蚊嘅白菜仔，梗係唔買啊！我就經過呢度買佢嗰啲嘢食啊，咁啊當地美食嚟嘅。接落嚟咧，嗱呢啲阿姨賣嗰啲菜咧先買得過啊嘛。咁啊同埋咧講到最熱鬧成個市場應該係前邊咧，好快呢度使咗6蚊半，還可以唔貴。而家呢個時段咧，我係想再翻去買先頭見到嗰個番石榴啊，好靚嗰個，但係咧已經行下唔知去咗邊啦。前邊嘅靚啊，佢係嗰啲胭脂紅嚟嘅，咁啊大致於賣埋一個嚟睇咗先嚇。開遠咧，我又翻到嚟呢個宏達市場啊！咁最初咧，我以為呢個市場咧係嗰啲好墟冚啊，賣雞鵝鴨啊、肉啊嗰啲嘅。咁原來咧，佢呢度係一個批發市場嚟㗎，話賣一啲雨衣啊、生活用品啊、紙巾啊。咁佢係賣日用品嘅批發市場，有少少似我哋翻到廣州咧，譬如話南泰嗰種感覺。不過南泰咧就會有更多烘焙用品賣咯，呢度咧主要係買啲小商品啦，有啲書包仔啊、文具啊，咁誒對面啊賣燈籠，因為呢度住嘅人口實在多，而且咧大多數都係本地人，好多老闆咧嗱，我先頭又去買咗檸檬啊，6粒使咗5蚊半。嗰個老闆咧係講粵語嘅，佢最初咧同我講普通話喎，就夠大嘅，咁啊同埋佢有幾層嘅，而且咧據說呢度有個步行街，咁但係我就肯定唔會去啦。而且而家日光日白，步行街都冇乜意思啊。有賣糖㗎啦，小零食啦，都係有嘅。當地居民咧喺呢度生活都幾舒服嘅。其實仲有件事情咧，我就想揾下嗰啲地產中介嘅，不過咧呢度咧大多數都係村啊，村冇理由賣屋㗎嚇，亦都唔係咁容易賣得到，因為佢會叫宅基地啊嘛。
咁啊，但係租盤咧我都係揾唔到嘅嚇。咁啊，可能我揾得唔夠細，又或者係佢哋有啲地方會寫住我揾唔到啦，我就唔好理佢啦。其實我成日有件事情咧係咁嘅。之前咧我哋去西華路咧食嘢咧，咪有個觀眾叫 Raymond 嘅。佢話雖然做咁樣做嘅可能性會好低，但係咧佢睇我影片咧都係帶住一個疑問，就係話：如果我嚟到呢度生活可唔可以咧？咁啊，生活嘅第一個有冇市場啊？即係食物啱唔啱啊？又或者住嘅地方價錢如何啊？咁咯，同我哋平時同老婆去拍攝影片，經常帶住一個疑問去拍攝嘅就係：如果退咗休喺度生活，習唔習慣？物價指數如何啦？住嘅地方貴唔貴啦？交通工具方唔方便啦？啲嘢食習唔習慣啦？咁如果全部都係辣嘅，好難㗎喎。因為咧有啲地方，譬如話淨係講白雲區啫，咁因為佢外地人口多啊，所以咧其實佢嗰啲賣啲嘢食咧好多都係辣㗎。但係暫時我喺呢度見到，大家都見到啦，凍肉店、手撕雞，冇話好啲辣啊嗰啲嘢賣嘅。就算咧去我哋先頭見到嗰啲雲吞麵鋪啊、腸粉店啊，都唔係話好辣嗰種嘅咯。有市場啦，同埋咧呢度好啊，可以開摩托車嘅添。老細運啲冰去，咁同埋呢度又有賣燒味嘅啦，20蚊特別推介10蚊都有。
市場行過，該買齊，亦都同大家睇過上邊嘅風景啦。咁接落嚟呢，因為呢度始終都係新塘啊，客家菜呢，據說都係唔錯嘅。我呢就唔再揾路邊嗰啲餐廳啦，我同大家去商場行下，因為嗰度有得充電啦，二來有大商場，亦都帶大家睇下，帶住先頭嗰個問題，究竟如果真係翻到嚟新塘退休，好唔好？值唔值得？有冇大商場行呢？有冇美食呢？出發！個差唔多都要20分鐘車程啦，我嚟到永旺吉之島啦。咁雖然話20分鐘，但係條路好好開，好舒服開得，唔似話上次去中山嗰啲咧，好似搏命咁嘅。呢度咧都大貨車多啲咯嚇。咁啊，如果以後有觀眾真係翻到嚟呢度居住啊，萬一又有部車嘅話，呢度都幾舒服嘅。除咗我哋而家所在呢個永旺吉之島以外咧，其實仲有好多大商場嘅。咁但係我查過資料啦，據說咧最旺最熱鬧就係伊昂呢度咯。咁因為始終今日係一個工作日嚟㗎，冇乜人係好正常嘅。我咧就想去食客家菜嘅。眾所周知喺永旺吉之島停車就最方便㗎啦。第二樣可以憂心，但係咧永旺呢度咧停車一定唔需要憂心。咁永旺吉之島亦都唔需要多同大家介紹啦。咁啊，尤其咧嚟到新塘呢啲，始終好老實講啊，唔係老城區。咁佢嘅商場肯定係好大啊，唔會話好似去到翻去東山口嗰啲好窄嗰種感覺就冇嘅。所以咧一入到嚟咧，又睇見會有賣車嘅地方啦。右邊咧呢度就賣體育用品啦。咁好多人咧，其實係真係好多人喺呢度居住㗎。係一啲咩咧？因為呢度附近啊係有汽車製造廠啊、車廠㗎。咁佢哋既有研發基地喺呢度啊，亦都會有生產基地喺呢度㗎。咁所以咧喺路上我哋係會開車係會見到好多嗰啲大貨車運住啲汽車㗎。咁然之後咧因為有嗰啲工人啊，或者研發人員啊、管理層啊，咁佢星期六日冇理由鋪都去翻去越秀噶嘛，而且佢唔係喺廣州長大嘅，咁佢未必話好中意嗰種老城區嘅感覺，可能佢喺啲2、3線小城市靠自己努力啊，入咗呢個工廠裏邊做管理層啊、工人啊咁其實佢係更中意呢啲商場㗎。你就話中意去龍津路啊嗰啲啊，睇下啲老城區嘅感覺啫。但係事實上咧，真係講好行咧，開住部車咁計咧，係真係呢啲商場會好行好多嘅。而家咧已經過咗11點㗎啦，咁我會慢慢帶大家喺度行下，然之後咧就上去餐廳食嘢咯。其實我同老婆咧都試過假日嚟呢度嘅，咁確實真係好旺㗎。我哋最中意去嗰啲大超市咧、大商場咧，其實就係永旺啊，因為有吉之島啊嘛，咁又可以落去 shopping 買下嘢啊，買下壽司啊，這樣那樣啊，係好開心嘅。又會有賣下時裝啦，賣下手錶啦，眼鏡鋪啦，各種都有嘅。呢度都會寫晒啦，夢樂3週年，呢個商場已經開咗3週年嘅咧。好多嘢買啊，嗱，體育用品啦，零食啦，澳門豬扒包啦，星巴克都有嘅噃，或者手錶啦，後邊賣下啲居家用品啦。商場呢度唔買行得七七八八啦，我都肚餓啦，我而家就去揾嘢食。商場嘅壞處咧就係我揾咗15分鐘，
終於揾到我想食嘢嘅呢間鋪頭啦，就係呢個客家菜。成條街都係美食嘅喎。又入咗嚟餐廳呢度啦，咁佢哋咧係比較新派嘅餐廳，係數碼點餐嘅嚇。咁最初咧，我以為我入得嚟咁早，肯定冇乜客人啦，都唔係。喺我右手邊咧已經有一台客㗎啦。釀豆腐我應該會叫一份嘅，先擺入購物車先。你仲要同意嘅？嗱咁就得啦。首先係佢一坐低咧已經有紙巾同埋茶位，咁啊俾咗客人嘅，佢哋都係要收錢嘅項目啦。咁啊客家菜有咩好嘢食咧？我淨係知道豆腐，撈腐竹都有嘅，撈腐竹同豆腐二選一啊嚇。咁我會更喜歡豆腐嘅。咁啊再嚟仲有燜雞咧、手撕雞，嗱呢個我想試下東江手撕雞，半隻係78蚊。仲有一鍋鮮啦、土豬湯啦、河源鄉下土豬湯。其實我想去河源好耐嘅，又係因為落雨，等下啦嚇。咁客家菜咧其實都好多唔同嘅嘢食，又有蛋角煲啦，又擺入埋購物車先。講清楚，我唔係全部食晒㗎嚇，我肯定會將一啲剔翻走啊。龍骨湯啦，因為揸車嚟，我唔飲咁多湯水。呢個好喎，鹿茸菇炒花腩、釀豆腐又有喎。先頭我已經揀咗啦，手撕雞，我基本上都係咁啊，睇過。豆豉雞又係好出名嘅，豆豉鵝講錯，豆豉鵝又係好出名嘅。蛋角煲，仲有呢個我中意嘅，蒜蓉白貝蒸絲瓜，正啊！咁至於佢哋嘅米飯咧，仲好特別，係攞個缽蒸嘅。咁我而家攞埋單，就唔攞一桶啦，因為一桶我肯定係食唔晒嘅。至於下邊呢啲係菜咯，菜心啊、桑葉啊、手撕包菜啊都有嘅，又有拍青瓜啦、艾糍咧，艾糍就係先頭我哋喺市場買嗰啲咯。咁仲有飲品，檸檬茶啊、王老吉啊，呢啲我就唔飲啦嚇。火鍋肉，佢哋都有火鍋嘅，又或者套餐啲嘢食嘅。腐竹我就唔要啦我要釀豆腐啦。咁然之後蛋角煲手撕雞，咁應該都差唔多啦嚇，係簡單嘅一餐啊。如果今日咧老婆有同我嚟嘅咧，2個人份量，甚至3個人都得嘅。不過放心，食剩我係會打包帶走嘅，150蚊。其實今日嚟呢度咧，最初我係諗住去睇下新開嗰個城軌啊，係咪叫城軌咧？咁喺我記憶中咧，新塘呢度係有站嘅，因為新塘會有好多火車站㗎。喺我印象中以前做嘢嘅時候咧，已經有好多新聞講準備開個火車站啊，點，又話幾快去邊度咁嘅。我就諗住行完市場就去呢個新塘站睇下嘅，但係後尾一睇，佢高鐵站嚟嘅啫喎。不過點都好喺呢度要去到呢個新塘高鐵站咧，只需要9分鐘嘅啫。我講緊開車，新塘呢度唔通你坐巴士去咩？新塘嘅公共交通工具咧，係我去過廣州周邊咁多城市裏邊咧，係我唔想用失敗嚟講事實上佢真係冇乜人會坐車。我試過有一次嚟喺廠度做嘢咁喺廠嗰陣唔識又未有車牌，我諗住去廁所。跟住等巴士，等咗2個鐘，傻仔咁等咗2個鐘。咁睇住佢就到啦，因為嗰陣又冇水同埋報唔到銷，其實應該係打車先啱。話如果我要喺新塘站去深圳北站咁先算啦嚇。應該佢出到嚟嘅係高鐵吧。同埋咧嚟到商場呢段時間咧，我發現呢個網真慢。我先嚟點餐嘅時候咧，掃咗好耐，揾到啦！新塘站去到深圳北站，明天嘅呢個係高鐵轉高鐵去到惠州北轉，98蚊，換成總用時1小時42分喎。如果喺新塘呢度要去深圳北站咧，坐高鐵唔係一個好明智嘅方法嘅。應該喺新塘呢度，如果要去深圳嘅話咧，可能打車會方便啲。不過咁新塘站去深圳北要喺東莞轉，
換成27分鐘，總共用時1小時32分鐘，揸車都到咗啦。有話少講啦，總之就有機會我再帶大家去坐下嗰個城軌啦。咁因為我哋有揸車，所以其實諗落唔係太方便嘅，可能去轉肇慶咁啊，擺低部車，然之後喺肇慶玩2日，然之後再坐車去惠州咁啊。唔知點啊嚇，咁啊我都知道一啲資訊嘅。首先咧，對於我哋廣州人嚟講咧，係可以用羊城通去坐㗎。咁羊城通以外支付方式當然都可以啦，但係咧就唔會打折嘅，同埋一定要做咗實名制，而且一定要充夠錢咯，因為成程坐晒咧係足需要140幾蚊㗎，好似得幾多站？小金口就係惠州，咁然之後咧一路咧係可以去到肇慶嘅。佢中間經過東莞、廣州、佛山、肇慶，咁而且廣州咧係經過呢度睇見係番禺嗰度嘅啫，同增城咧、新塘咧係完全冇關係嘅。如果去順德，由順德去東莞就方便啦。如果以往嘅話咧，我哋喺順德去東莞咧係好頭痛啊！你揸車嘅話咧，一唔係兜翻上嚟廣州，一唔係咧就虎門大橋，哇貴到你驚啊！咁但係而家有咗呢個之後咧，即係除非你要好多人咯嚇，如果唔係嘅話，呢種出行方式都係唔錯嘅。至於譬如話，喺肇慶嚟廣州，咁我就覺得啲啦嚇，都係揸車會爽啲、舒服啲嘅。嘢食就到咗啦。首先咧，最特別係呢個。不過我諗好多觀眾咧，而家有翻去深圳咧，都已經食過缽仔飯。然之後呢個咧就叫做東江手撕雞。咁啊，呢個係半隻份量嚟嘅手撕雞，又唔使驚有骨啊嘛。咁其實先頭咧，我哋喺寧西寧啊，我都唔記得嗰度叫咩名啊，即係個市場隔離嗰度咧，其實嗰度已經係東江嚟㗎啦。咁啊，再嚟咧就仲有呢個咧就係蛋角煲啊！我諗唔到咁大份㗎喎，佢係有將啲蛋咧煎咗之後咧，裏邊咧係有啲豬肉嘅。然之後下邊又擺少少蘿蔔絲啦，然之後就仲有啲湯咁浸住咗，呢啲清清地幾好嘅。嗰啲湯咧我就好少飲啊，其實冇問題嘅，講清楚先。不過再嚟咧，仲有呢個啦，呢個咧就係先頭我叫豆腐煲，都係好出名嘅車田豆腐煲嗱，有豆腐咧，釀豆腐啦，同埋有黃豆嘅，點重手咗啦啊！不過唔緊要啦，我係會打包帶走嘅。好熱啊！呢個缽啲飯咧，佢哋係用蒸飯嚟嘅，蒸飯咪有益咯，啲有益營養啊，咪唔會流失咯。哇！我好滿意喎雞，其他未食。首先咧，我哋廣州人食雞梗係要求多嘅。首先咧，通常我哋會擔心手撕雞咧，佢會用啲唔係好靚嘅雞，但係食落咧，起碼嗰啲雞肉咧係夠緊實嘅。同埋咧，手撕雞有個好處咧，就係有啲肥啲嘅地方咧，阿師傅係會搣走嘅。只要我哋翻去廣州食嘅白切雞咧，有時候睇雞種啊嚇，唔係話靚與唔靚問題，係真係會幾肥嘅。咁樣配住啲白飯，幾好食嘅。啲雞肉都幾緊實。咁同埋咧，做得比較好嘅手撕雞咧，嗰啲老闆咧，阿師傅咧，係會將啲骨擺翻落去嘅。咁因為我哋平時喺街邊買20蚊一份嗰啲，好多時候都係冇骨嘅。有一段時間咧，我食雞咧係唔食皮嘅，因為嗰陣經常要做運動跑步啊，好擔心咧佢始終係會有脂肪㗎。咁啊嗰陣初中嘅時候嚟嘅，後尾咧就唔使跑步啊，唔使考試啊，咁啊開始食翻皮，好食好多。尤其咧客家雞嗰啲皮咧，呢個已經唔算係鹹雞嗰種啦，佢係會好爽脆嘅。咁咧呢度嘅雞都係，佢嘅皮咧係爽脆嘅，咁啊少量脂肪肯定會有㗎嚇，唔通人工3D 打印出嚟咩？份量都夠多嘅，果然不錯。同埋咧，佢下邊有個爐加熱住咧，啲脂肪咧都唔會擎住結塊啦。試下個蛋角浸住啲湯就冇咁容易變凍啊嘛。
有一段時間咧，我老豆好中意煮呢一味餸嘅，咁啊但係人哋佢梗係冇人哋煮得咁好啊！佢會落好多肉，好少蛋，因為肉多咧比較容易控制個造型嘅。哦，認為好食嘅煎蛋角咧，應該係蛋多肉少先啱嘅，係用啲蛋嚟包住啲肉嘅。呢一個咧就做得到啦，全部都係蛋嘅。咁啊當然啦，你話會做到好嫩，肯定唔會㗎，因為咧始終有啲湯浸住嘅。同埋咧蛋咧始終都會腥啊！佢打落個湯度煮嘅時候咧，係會攞少少薑去做味嘅。應該嘅做法咧係咁樣，我媽教嘅喎。佢係會掟啲薑落去炒下個鑊先至再煎蛋啊！咁所以咧食起身係咪有少少薑味？係成嚿薑，唔係嗰啲一片片嗰啲嚟嘅。中間咧就包住啲豬肉咯。再加埋少少嘅胡椒粒咧，咁啊好醒胃嘅，幾好啊！呢個試一啖仔湯啊，哇，好味，好濃嗰啲白胡椒，應該係唔係黑胡椒，白胡椒嗰啲味，好醒神。試下呢個，佢都有個爐熱住嘅喎。其實我最期待係呢個，不過暫時食到咧，我最滿意係雞。我又係好中意食釀豆腐嘅人嘅。咁啊，我老豆又經常會煮嘅，咁啊，但係喺市場買咗豆腐咧，肯定係冇呢啲用山泉水整咁靚。今朝咧，我哋咪去食過嗰個豆腐花嘅，哇，好爽！因為我咪食過嗰個豆腐花嘅，好滑啊。佢唔算煎得好重手，但係夠味嘅。咁佢裏邊咧嘅豆腐咧就唔似話啱先嗰啲咁容易一夾就散嘅。應該嚟講咧。我認為豆嘅含量比較高嘅豆腐咧，都冇咁容易散嘅。可能點得滷水多係會白滷水係咪應該係叫做係會冇咁容易散啦嚇。咧外邊咧就鹹嘅喎，有味嘅喎，中間咧就好嫩嘅。雖然150蚊好似一個人食啊，使得錢多啊，但其實份量咧多嘅。其實喺廣東咧係好多客家人嘅，咁啊多聚居嘅地方應該係五華嗰邊啦。我以前咧有個實習生咧都係五華嗰邊嘅，不過咧佢哋都係出咗外邊打拼㗎啦，甚至包括到增城呢邊亦都有啦。再近啲去到我老家咧，花都都有。我以前有嗰個老師係姓畢嘅，咁啊同我同姓㗎啦，其實應該係同祖宗㗎啦。佢都係識講客家話，但係我唔知佢係算唔算係客家人。咁但係喺我嘅定義裏邊咧，就係你唔能夠講話以前喺北方遷徙過嚟南方就係客家人，咁啊全部都係冇一個唔係。有幾多個係以前仲留喺呢度㗎？血緣大多數都係嚟自北方或者外省㗎啦。咁我認為咧，第一你要飲食習慣係仲係好似客家人咁啦，識得講客家話啦，就算唔識都好，或者你哋嘅祖先能夠講得到係嚟自客家嘅地方，譬如話梅縣梅州啊，又或者係惠州啊，又或者係至少係增城呢度都好啊。咁我以前咧仲有個舊同事，從化人嚟啊，佢都識講客家話㗎。咁但係咧，再行過少少惠州咧。喺羅浮山嗰個同事咧，我哋同一個部門嘅，佢就認為呢個女仔講嘅客家話咧並不正宗。咁啊，至於佢哋係咪客家人咧，我講嗰個女仔啊，咁我唔知啊，即係從化嗰個咧。另外惠州嗰個咧，因為佢係博羅人嚟嘅，佢就真係客家人嚟㗎啦。我又食飽飽啦，而家都要趕住翻去12點啦，因為咧架車充電咧，原來佢呢度啊充滿電咧再唔走咧要計錢嘅，就再帶大家喺附近簡單行一行就算啦。呢一區域咧大多數都係餐廳嚟㗎，有薩莉亞啦，呢度又有呢個冰室啦，喺永慶坊都有嘅。咁甚至乎呢邊咧仲有大家樂啦。咁上邊咧就係食嗰啲點餐嘅，下邊咧呢度食快餐㗎咯。都幾熱鬧㗎嗱，前邊咧仲有漢堡王啦，同埋壽司店啦、味千拉麵啦，一應俱全咯。咁同埋咧，而家已經係爭幾分鐘就12點啦，好多人咧就出嚟醫下肚啊，食個午餐咁咯。嗰個餐廳咧，到我離開嘅時候咧，哇，原來都幾多客人㗎喎，
幾好喎，真係。漢堡王啦、賓壽司啦咁嘅喎。咁啊，我都係時候要翻去啦。呢度仲有潮汕風味，呢個都幾好喎。先頭如果唔係食咗嗰個咧，我諗呢個都可以嘅嚇。仲有鰻魚飯啦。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我去揾翻架車先嚇。下集見，幫忙 share 我嘅影片俾你嘅朋友，同埋幫我點個 like 嘅。呢幾日天氣好反常啊嚇，而家又出行熱透啦，拜拜。